佢好似撞針，好似撞針，佢度咗位啊嘛。好似我平時抌石屎釘咁。係啊，嗱，你自己做咗買翻嚟揼。牛仔褲揼過啦，我以前揼到個面。係啊，佢揼咗個窿添㗎。咦，嗰個揼咗啦？揼過咯。係揼呢邊係嘅都，貴得我個袋。唔係個扣嗰度，嗰度側邊有扣，我揾過嘅。我而家要用㗎，因為而家用，因為而家唔用住啦，去到大阪先用好嘛，乖啊！而家唔用住。再加錢。梗係要啊！加幾錢？好貴呢個。加幾錢？我頭先係唔知23,000嘅，加埋呢幾樣嘢，加埋變咗280,000。你買條大。10分10咗嘛，放落去啫嘛。即係呢個花樓。呢個係咪側邊個扣啊？嗰條帶啊，咩帶啊？咁多下嘅，呢個花樓嗰個要成㗎，有個窿大啲嘅。唔買得咁貴啊，咁多呢啲。係啊，你最貴係嗰條繩。如果淨係加花樓唔貴。我都話頭先見到條電話繩咯，2000幾嘅。佢個扣針咪好貴添嘛，有個馬車扣針，幾嚿水啊！講緊港紙啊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我可能想買嘅。有個衣車嘅扣針。唔使㗎，好似。我淘寶揾到啲扣嘛，揾到。身邊嘅女仔扣。可能睇完。食嘢有冇得換啊？冇，你都冇得換。我都話想要米色嘅，可以同屋企嗰隻藍色。